30、50，入邊有5張卡。好，嚟啦！如果係中嘅咧，就第一張咧就係中卡嚟嘅，咁當中亦有 redemption 嘅。好，第一張，第一張係25，呢張係道侶。第二張，張係42。第三張32。第四張呢個係30。好，一號嘅2024年3月20 Korea 嚟啦。哦，呢張係17篇啊，見唔見到17篇？好嘢，咁又中到一張，抹呢個位先。張大谷道侶17篇。